乜搞劇咁嘢啊？死佬，死都要咬翻生啊！講啊！當今世上邊個咁把炮能夠屎咬翻生？ Casey， 哎呀，閂門咗閂。啊喂，做咩？淋油啊！嚟啊！夠姜喺我老豆老母面前喐我，枉你讀死一世書啊！風筆又係你話嘅，而家叫我攞起支筆同人告官，我向天發個誓，個仔會冇雀章啊嘛！你今次係為正義而打嘛，上天會原諒你噶嘛？萬一唔原諒咁點啊？好，有本事今晚唔好翻房瞓。阿爹阿媽，今晚同你媽鋪啊！邊個咁樣衰？你咯，我田細咯，邊個搞成我咁劇樣嘅真係大少奶咯，少奶咧？大少奶話：你唔同楊姑娘寫狀，自己上，一早去咗衙門啦。嚇！佢以為自己乜水咧？你話真係？公詞上寫啲乜嘢？啲大人啊，好多交叉同窿喎。我宋李氏同楊秀珍家交叉之院大老爺，楊秀珍個窿俾人交叉。宋李氏，楊秀珍個窿代表乜嘢？佢老公啊，繼續，楊秀珍個窿俾人交叉，楊秀珍佢含交叉。含咩話？係含冤待雪啊，大老爺。嗰隻字我啱啱唔識得點樣寫。最後交叉大老爺你全家個窿。宋李氏，你屋企冇人識字嘅咩？乜冇啊？方圓500里啊，邊個唔知我老公係鼎鼎大名嘅宋狀師宋世傑啊？哦，原來你就係宋世傑位夫人係嘛？失禮，係甲刑事後，係我係嚟告官噶嘛，做咩要掌我仔啊？你老公宋世傑顛倒是非，你係佢老婆亦都係刁婦一名，家長你嘴30都算俾面你老公啊！肯認？咁仲得了？出去，要等出去。喂，企度。我係咪好似？係，好似濟公，即管喊出嚟。呢個十，莫講話我個仔冇雀章，就算我冇雀章，我都一定要報。